Hello，哇，真係有人㗎喎！Hello，大家好。OK，哇，係好熱鬧。Hello，有幾多個係今日嘅考生啊？揮個手啦！幾多個係今朝考完㗎？OK。係你應該有啲朋友啊，今朝考完啦，係啦。我認知咧，應該大部分人都未考晒試嘅，可能都仲有多一科要考嘅，一到兩科啦，有啲有 M1、2，有啲有 Econ 等等。好，咁一陣嘅內容會講到份卷嘅，會講下啲個人感受啦、心得啦。啱啱考完好難，應該得 Level 4都好好㗎啦。OK， 係啦，講下啲感受，講下啲心得啦。吹下水啦，係啦，唔係教嘢，呢度冇書教，係啦，都唔會全份由頭到尾做一次，唔會解卷，係啦。當然有問題嘅話，有個別一兩條問題問下點做，可以傾下偈吹下水嘅。一陣6點半都仲要教，今年中午咁即刻可以同佢做下。上年71% 科，今年報仇好啊，希望你復仇成功啊。jump 去邊啊？好，各位考完嘅朋友攰，非常攰，我都好攰。我今日我發覺考翻即係講下少科普啦。今年叫新制第一年啦，早啲嘅年份咧，其實個 Paper 2係考2小時15分鐘嘅。咁而自從21年開始咧，仲有個 so-called 疫情特別安排咧，係3揀2嘅題目，所以過去由21年考到24年咧，我形容個 Paper 2A 都考得好舒服嘅，真係好舒服，係一定有時間剩，而且係講緊剩到30分鐘以上嗰隻。咁但係今年咧係辛苦咗啲嘅，即係畢竟要做個數目題目量多咗啦。咁但係又另一個開心位置就係今年係唔使喺個 Section B 月報度揀題目啦，係啦，呢個位置輕鬆咗少少咯，即係諗少一個選擇嘅位置咯，成個 Section B 即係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硬爆啊都要爆晒佢噶啦，係啦，陸續有啲朋友仔入嚟啦，應該都有啲中4、5放學嘅就無聊啊走入嚟嘅，所以就 OK 係啦，我一路望緊 chat room， 有咩想問就可以問，係啦，冇5星先就尷尬，你唔會冇5星啦，唔好玩啦，即係嚇鬼咩？好，分享下有啲想講嘅內容先啦。今年卷大家覺得點啊？如果覺得好深打個好深可以回應講下啦，係啦。如果你覺得好淺都得嘅。有冇得對答案？Paper 1A 就 post 嗰度出咗啦，係啦，最新個 post 出咗啦。2A 揼緊㗎啦，係啦。2A 已經好努力地揼緊㗎啦，頭先未開 live 之前都揼咗少少，係啦。2A 係努力中嘅，咁都預計希望復活節假之前後啦，係唔好講到咁大，前後啦，會出到俾大家，係啦，應該嚟緊呢幾日會陸續去出嘅。題量大淺嘅係懲罰唔小心，係呢份卷真係我感覺好懲罰唔小心嘅朋友，係啦。如果你話 Paper 2嚟計咧，Paper 2嚟計，我最大嘅感受就係我覺得如果本身入場之前個底係 Level 4或者以下咧，即係或者偏近3嘅 Level 4啦，其實辛苦嘅，我覺得份卷係有啲辛苦嘅，有啲辛苦。咁但係如果你話本身已經係操到有 Level 5個底，跟住再衝入去嘅話咧，你哋應該覺得開心嘅件事，因為真係好冇乜驚喜，冇乜意外咯，成件事就係啦。我形容就係冇驚喜冇意外嘅一份卷，即係新制第一年有貼過一啲比較可能喺舊制搬落嚟嘅東西啦，係啦，即係比較有機會考得深入啲嘅位。都可以話係見唔到，問啲容易啲答嘅先啦。Paper 2B 嘅朋友唔好意思啊，即係 2B 唔係我強項嚇。如果 2A 嘅朋友揀第8定第9題啊？等我字望下先。2A 嘅朋友，你哋揀咗8定9啊？係啊。
Two A 嘅朋友，大家揀咗8定揀咗9啊？8就 Limited Company 有限公司啦，9就 Incomplete Records 啦，係啦，不完整記錄啦。睇下先，有朋友揀咗9 ，OK，好似 A level 嘅 past paper 係咩？我覺得9都係偏向似 DSE 多少少，係啦。8或者咩？上年畢業嘅都走入嚟咩事啊 ？OK， 好啦，第8題 OK，8就 Limited Companies 啦。其實 C 個2揀1，我覺得好得意。我去到開卷嘅時候，即係喺度揀咧，跟住我心諗乜鬼嘢事啊 ？Section C 2條題目個 requirement 咁鬼死似嘅，即係 B、C 都係喺度砌 statement， 係啦，仲要個 B、C 係完全直抄，跟住我心諗好點講咧？嗰下係有啲錯愕嘅，因為以前嗰兩題 Section C 2揀1都算係個題型唔會咁相近咯，即係唔會兩邊都逼你咁去爆份表出嚟啦，係啦。咁但係今次又反而要咁樣去爆啲表，同埋今年我感覺做表嘅量都唔細嘅，做表嘅量係唔細，即係你見到前面又有 trial balance 試算表啦，咁 partnership 開 approach 即係分配帳又係要寫一堆字啦。去到 costing、absorption costing、吸收成本法又係考要砌表啦，所以今年我諗做落時間上有少許緊張嘅位置係在於真係好多表要寫，好多字要抄，係啦，咁呢件事會係辛苦嘅，咁亦都係預告俾啲即係下年26年啦或者打後嘅朋友仔就係、考評局都唔係一個善良嘅機構嚟㗎啦，大家都知道，係咯，所以啲表上面會有啲個要求有啲高啦，係即係真係要寫字寫得快，同埋啲表個格式會好熟咯，即係唔會容許你去到考緊嗰下仲走去即係思考緊上下諗下啊，究竟嗰份表係點樣砌啊，個格式係點啊，有咩組成元素咧？即係呢啲唔容許喺考緊嘅時刻去發生噶啦。咁呢個就係今年一個小小的啟示啦。Part C 一定個位數啊Part C Section C 係嘛 ？Section C 一定個位數啊，平均分都係應該唔到10嘅。根據過往經驗係啦，根據過往經驗就都係唔到噶啦，所以可以放心係啦。咁啊，以下就我會講咩咧？因為呢段都想俾嚟緊啲中5、6去有個 reference 嘅，即係考完第一下感覺係如何係啦，咁啊分別 paper 1又講下 paper 2又講下啦，但係重複下，以下唔係教書，唔係解卷，係啦，解卷咧之後會有解卷片睇嘅，咁啊今日唔喺度重複啦，係啊，即係冇對咗鏡頭都好難做到數啊，所以唔搞啦。咁先講個 paper 1先 ，paper 1就今次縮咗去1個鐘啦，感覺都真係時光飛逝，過得好快，係啦，我唔知大家有冇 time 到自己做 MC 做咗幾耐啊？係啦，我自己都盡可能地小心啦，睇慢少少啦，所以我就大概應該去到21、22分鐘，係啦。Accounting need to be good in math 係好明顯唔使㗎啦 ，accounting 同 math 冇乜好大關係，係真係加減乘除百分比。即係我唔知係咪中3揀緊科嘅朋友啊，係啦，但係即係話俾你知同 math 冇乜關係。係啦，咁啊 MC 就不過不失啦，係啦。你問有冇新嘢少少啦，但係都係翻炒嘅成分唔低嘅，起碼你會見到啲熟悉嘅東西先咯。咁但係每年有1、2題，即係會可能個討論度高少少，咁係都預咗啦，係啦。考吸收成本法，其實今年係應該貼吸收成本法個方向上，因為上年條24年出咗邊際啊嘛，出咗 marginal 啊嘛。今年方向上係應該，我諗唔止我大部分導師估都會估咗個吸收成本法係會見到佢嘅啦，都真係意料之內啦。咁同埋都算考得好比較標準嘅問題，考得比較標準嘅。好啦，咁啊 MC 唔特別逐題 go through 啦，咁啊成個講係1B 啦。
一 B 咧以前有得2揀1啊嘛，係啦，即係 paper one，咁而家就冇啦，即係3題喺度，3題都爆晒出嚟，要焗你去答啦，係啦，咁啊其中一個自己喺 mock exam 嘅時候都有預咗會出現嘅，咁最後都出咗啦，legal factor 啦，法律因素。咁啊，法律因素就大家記唔記得自己寫咗啲咩啊？係啦，應該都要諗到啲相關嘅法例等等去放翻落去啦。咁同埋即係再三強調 mock 已經提緊㗎啦，所有寫嘅答案如果要喺特別係 paper one 啦攞到個唔錯嘅分數嘅時候，記得緊扣翻考試本身嗰個 case 所講嘅內容啦。例如今次個發揮空間都好好嘅，即係喺香港本身話係燃油車，咁佢轉做去賣電動車嘅呢件事，咁本身你去即係件事好貼地好生活化，你要解釋都係容易嘅事情嚟嘅，咁所以應該第一題我估計要去扣緊個 case 就唔太高難度，係啦1A。咁但係1B 嗰個 disadvantage of going public 即係上市嘅嗰個壞處咧，呢啲係個人估計啊嚇 ，point 分應該容易拎嘅，即係例如話要去披露，即係向公眾披露財務資料啦，或者更高嘅合規成本等等啦，咁預咗㗎啦，即係呢啲 point 分我覺得容易拎嘅，但係喺個解釋上面點樣緊扣到佢目前嘅嗰一個嘅間公司咧，即係賣車嗰樣嘢咧，咁呢個就睇到時考評局捉得有幾嚴謹啦嚇，呢個我都幾期待佢 marketing 到時會點樣去出嘅，咁去到 briefing PowerPoint 即係10月11月出咗就再分享啦，係啦，咁反正你考今年嘅都過咗去啦，係咪？你會改翻個 answer 冇問題。好，第二題 personal finance 個人理財，咁啊2A 大熱啦，今年嘅呢個 life stages 即係唔同人生階段嘅理財需要預咗佢見到㗎啦，咁爭在 MC 定 short question， 咁 mock 都擺埋喺 short question 㗎啦，咁只不過就咁啱個 stage 就冇中到正一正啦，冇中到正一正啦，佢呢個係講緊一個最早嘅 stage， 即係年輕嘅時候啦 young single 即係年輕單身咁讀緊書。咁所以預計即係點個答案都要講係要支付佢讀書嘅開支嘅，咁同埋個好嘅位置就係我 mock 就出得叫做高要求啲啦，要 state and explain 啦，咁但係今次呢一次個考題就淨係要考生去 state 即係指出啫，咁相對地舒服啲，容易少少攞分嘅，咁希望呢2分唔好俾得太嚴啦。咁跟住去到 Part B 啦 ，Part B 咧以前嗰啲計數嘅位置咧，就多數都喺 MC 啦，即係嗰啲 present value、future value、現值、未來值。咁今次咧，佢稍為轉一轉啦嚇，擺咗落去考個 short question 短題目入邊。咁以前又未出過嘅，印象中1、4咁上下都曾經係有擺過喺 short question 入邊。咁啊，但係我覺得咁樣擺3分都算係送啦，係咪？佢呢度有即係 compound half yearly 每半年複式計算一次，又未算超級無敵伏。咁佢又唔係好玩咗嗰啲咩年頭年尾 beginning 或者 end of year 都冇啦，純粹簡單就係你儲錢夠唔夠使咁呢個係相對簡單啦。你問我覺得有機會出事嘅位咧，通常呢啲 B 題都係可能有啲考生好興奮計完個數。咁跟住咧，佢就唔記得落個結論，就話係咪有 sufficient amount， 即係足夠的金額，係啦。咁啊掛住計數冇落到結論，咁可能因為咁樣跌咗1分咯，即係少少陷阱位可能會係呢啲啦，或者叫係咯遺漏啦。好 C 咁 C 嗰個超級無敵明顯咧，一定係問 credit card 即係個信用卡啦，冇可能會落咗 bank overdraft 銀行透支去交5萬幾蚊學費啦，俾利息俾到傻咩係咪？咁所以至於成個答案，我諗參考翻13年嗰題問信用卡的好處就即係完全係炒舊菜嘅呢件事。咁8分 personal finance 個人理財，我覺得出得相當標準係啦，唔敢話去到好送分，但絕對係舒服嘅一條題目。OK， 第二題。3咧，我覺得係相對地，即係如果你問我係1、2、3咧，我個人去 rank 3個挑戰性可能大啲啲，係啦。個大啲啲嘅位置係咩咧？其實 A 題問得直接嘅 ，A 題問嗰個邊個人會做 recruitment 嘅，咁 recruitment 即係招聘啦，咁呢個一定係講緊人力資源 human resources 啦，咁呢個冇問題啦，係咪？即係 A1 好容易答中㗎啦，咁啊寫錯字嘅機率都比較低啦，係咪？人力資源定係英文 human resources 都難啲串錯字㗎啦。咁 A2 咧，A2 佢要 two other tasks 啦。
A2 係我覺得個危險嘅位嚟嘅。其實個危險係咩咧？唔係大家真係唔識，而係好多時咧，特別以前講 key business functions 主要商業功能咧，好多時考生都會習慣係呢個部分會喺 MC 入邊出啊。即係例如啲 MC 會問啊，以後會做一啲嘅 task 究竟係邊一個嘅部門去邊一個嘅職能邊個 function 去負責？咁多數都諗住佢出 MC 就唔會出 short question 㗎啦。咁變咗咧就冇背到嗰啲 function 係做乜。所以我形容 A2 咧唔難答。咁但係個挑戰位在於可能真係做 MC 就識，但係做 short question 寫唔出嗰隻字咯，即係呢個會係個危險嘅位置啊。咁至於 B1-2 就真係過往多年好 standard 好標準化嘅，就係話即係都係問 principle of effective management， 即係有效管理原則。咁啊又係第一題就叫你去 state 啦，即係指出啦。第二題咧就會叫你講，咁一係就講好處 advantage 點解要用啦。咁今次就調翻轉啦，就係話啦，喂，如果違反咗的話會發生什麼問題？咁所以呢件事基本上都係喺過往 past paper 執字眼咁樣執翻嚟答，就都冇乜特別大嘅討論空間嘅啦，係啦。咁啊，當然item B2 嘅話，記住都係對應翻喺今次即係 QQ 呢一個嘅個案入邊點樣影響到間公司啦。咁所以你問我整體 Paper One 特別 short question 個部分，我覺得係可以放心嘅位嚟嘅，成個 Paper One 係啦，即係冇見到喺個課程更變之後啦，冇見到 Paper One 特別係 short question 嘅部分個答法有一個幾何級別嘅上升，係啦，即係最少喺呢科2025年係冇見到嘅，係啦，因為即係雖然我冇考其他啦，咁但係早幾日睇下 Flash 啊，碌下 IG 咧都話，好似中文、英文、數學定係啱啱琴日拜我定早幾日 Cam 咧，都好多嘅，即係2025有好多新意啦，或者話份卷個難度有啲嘅調整啦。咁但係你問我呢一科 Paper One 嚟講，個人觀感 1B short question 係同之前基本上 equal 啦，即係打和啦，冇特別深咗，冇特別淺咗啦。MC 嚟講會見到個趨勢咧，係啲內容係會越考越深入嘅。咁呢個都一個真實嘅趨勢嚟嘅。例如今年 MPF 佢考咗一個之前印象中未見過小額結餘嗰個位置啦，係啦，即係話喂得翻好少錢嘅時候係可以拎錢嘅喎，真係有呢條嘅，不過個實數係5000啫，去到段片拍攝今日。咁啊，所以呢啲就係如果你話26年或者之後考生個 recommendation 建議就係Paper One， 如果你真係好想鋭意去提升個成績的話咧，就真係要擺啲時間落去，除咗 past paper 以外，睇一啲更加深入、更加刁鑽嘅位置咧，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係想 aim 個level 4，我就已經好心滿意足㗎啦，咁你問我的話，我覺得操翻個問題，因為 level 4你都唔係 aim 100% 啱晒噶嘛，咁所以你大路嘢你答得啱，你又記得某啲嘅 option 係錯嘅，你用排除法咧，其實足夠處理到個 1A 嘅 MC 嘅。OK， 好，咁啊 Paper One 感覺大致係咁啦。嗰題答我唔係60歲提早退休，係啊，嗰題係60歲提早退休啊，係啊。但係即係有啲人會望落個一萬蚊咧，即係我唔知大家溫書有冇見過嗰樣嘢，嗰個叫做小額結餘啊，係啦，比較之前冇乜特別提及過。好，咁啊 MC 就係咁啦，碌啲留言先，卷一安全㗎嘛，安全就恭喜你啦，係啦。好，咁啊講下 Paper 2啦。嗱 Paper 2咧，咁啊早少少講咗啦，成份卷冇選擇啦，係咪？即係得個 C 嘅2揀1，但係有揭到去 C 題嘅朋友都知道個 C， 我都唔覺得係啲咩選擇嚟㗎啦。先講整體評論先啦，係啦，整體感覺咁啊重複多次，我覺得時間上比起以往係會緊迫咗啦，係啦，因為大家要答嘅題數比起早幾屆係多咗嘅，咁同埋因為個思考嘅位置都會增加咗一啲，係啦。咁啊，我自己嚟講啦，當然呢個不能夠作為大家嘅參考啦。我自己今年 Section A 咧，我去到10點15分開考啦，我就大概用咗睇下先，15分開考係用咗32分鐘，係啦。咁我用咗32分鐘，10點47分我 mark 咗咧，我就開始睇 Section B 嘅，你開始睇啫。咁但係 Section B 今年有個你可以叫好，可以叫唔好，唔使2揀1。咁所以無論網絡條題目係咩感覺，你中意佢唔中意佢都係要照殺㗎啦，係咪？咁啊，所以10點47分我就開始進入個 Section B。咁跟住大概用咗
睇下先有冇50分鐘咧，40分鐘係啊，43分鐘咧 Section B 我就完晒，咁就去到11:30咧，我就開始入個 Section C 嗰度去望個2揀1，咁啊最後咧掙扎咗一陣，係啊，大家可以繼續留言講下你8同9揀咗邊題啦，咁啊睇下個趨勢係點樣啦，或者我遲下開個投票去睇下究竟8定9多人揀啲咧。我望完之後啊，8同9掙扎咗咧，我揀咗8嘅，一陣再講點解。好，咁啊，最後做完個 Section C 第8題咧，12:11分，咁係 complete 晒成份卷啦，即係未 check 卷啦，但係最少答案上完晒所有我要答嘅內容啦。咁即係距離收卷時間剩翻34分鐘，係啦。記錄上就即係當然今年時間唔同咗啦。記錄上我以前試過剩多啲時間嘅，咁34分鐘今年少咗啲啦，但係都還好啦。好，由頭到尾成份卷整體感覺就係、有問題歡迎留言啊，各位睇緊嘅觀眾。成個做個 Paper 2嘅感覺，即係我第一個最大嘅感覺就係真係比較悶，份卷比較玻璃。咩叫比較悶咧？即係比較悶個意思係好多嘢都係即係翻兜啦、炒舊嘢啦。我本身喺 check 卷嘅時候望到個第4題咧，嗰條 costing 咧成本會計，我見到佢拆開咗兩個 division 兩個部門，諗住係咪喺啲 absorption rate 吸收率啊，或者啲即係唔同東西上面會有啲嘅即係得意少少嘅嘢去出現下咧，咁啊本能滿心歡喜期待一下啦。咁但係認真又諗下。畢竟佢都係條 Section A 甲部嘅題目，咁就 Section A 甲部嘅題目就唔好對佢啲深度有太大期望啦，係咪？好其實今年真係咁簡單，見啲人誇張到12點前已經走咗。喂，好問題。我會形容即係好多人都問係咪深過23、24，我會覺得接近啦。唔算特別深，但係你問我係咪特別淺咧？我又覺得未到特別淺嘅。即係如果有部分可能教你個老師佢收到份卷快立一下咧，可能佢第一下個 gut feeling 個直覺會覺得喂好似淺咗喎，或者都 OK 喎。咁但係我諗你考落做落就明㗎啦。通常啲你感受到嘅位都係做落先發生嘅。12點前有人走咧，我話俾你知佢應該唔係做晒離開咗，佢唔係做晒離開咗，佢係放棄而離開咗嘅，係啦。因為即係我過去21年到而家我都有考啦，咁都可以話你知可以放心嘅。Paper 2A 咧年都有人早走嘅，12點走好俾面㗎啦，11點半我見到人舉手起身㗎啦，其實 OK， 所以放心啦，12點走唔算係啲咩嘅。allowance for double desk AFDD 係咪有伏？當然有啦，嗰題坦白説啦，嗰題擺喺個 Section A 咧，我係有少許錯愕嘅，係啦，少許錯愕嘅。Question 8好多人巴到，但好多答案係好正常嘅事情嚟嘅，朋友。因為巴到代表咩意思咧？巴到即係你考 correction of errors 都知道啦，巴到。你有啲 errors 係唔影響個 trial balance agreement 㗎嘛？你所有應該要入 debit credit 嘅東西，你做足晒，你又 post 翻落去你條答案嗰度，咁你就巴到數㗎啦。所以巴到唔代表啱，巴唔到亦唔代表死。我哋經常提呢樣嘢嘅。咁啊，至於個答案 reference 嘅話，就到時睇個解卷嘅片段啦，或者個解卷即係嚟緊嘅 IG 會出個 paper 2A 答案嘅。咁啊，大家繼續 follow 下，期待下啦。第一題Kuro 都數唔到4分出嚟，有啲朋友你係咪話上年 Level 4你考過啊？數唔到4分出嚟，都唔少數字要落嘅喎。你淨係啲 block down carry down 咁，跟住你又要 bank 又俾下錢0.5，即係其實你唔難數嘅4分，你咪有啲位置可能要計數嘅，佢咪俾1分俾你咯。OK， 俾1分俾你咯，係啦。即係我當我隨便講啦，嗱你 balance block down 要計數啦，係咪啊 Kuro？咁你會有 balance carry down 噶嘛？咁你 balance block down 同 carry down 你呢啲要成百分比嘅東西，咪可能每個俾1分你咯。咁跟住你有2日嘅 payment 踩咗喺24年，今年每個0.5呢度都3分啦，係咪？係咯，咁啊都差唔多啦。咁 profit and loss 可能佢有機會啊，佢俾夠1分咧，咁咪4分咯，唔出奇嘅。
當然嗱，仲有少少得意位嘅，OK， 有機會係咩咧？以前舊制 Paper One 咧，你考過24你知噶嘛，有 presentation 表述嗰個分數噶嘛，咁所以其實件事可以係咁嘅喎，哇！喺有一啲好耐之前畢業嘅朋友喺度，hello，你考過24年嘅話，你會知咧，有 presentation 有表述分數噶嘛。咁所以佢可能係你 account 名，跟住然後有寫足日期同埋dollar sign 咁去俾0.5分 presentation 都唔出奇㗎。OK， 記住而家係可以出 presentation 分㗎，即係上年個 journal 嗰度啊，個日記簿都俾咗 presentation 分啦，係咪？所以即係唔需要覺得意外，我覺得嗰4分真係唔需要覺得意外，同埋記住 section A 嚟嘅 OK 嗰度 section A 嚟嘅，可能俾得即係富有啲咧啲分數係咪？咁啊開心啲諗啦。係啦，咁啊歡迎加入下。咁啊頭先講咗 paper one 嘅啦，而家講緊 paper two， 講感受啫，今日唔係解卷，咁有問題可以問。好，頭先我講緊就係啦，成份卷偏悶，然後開卷咧嗱，如果你話真係睇下先啊，睇下先。係啊 ，allowance 擺 part A， 我一開頭望到係6+3分，6分 allowance， 我應該之前係未見過。即係如果 allowance 真係 level 4以上朋友啊 ，OK， 你有溫開書，你做過 correction， 溫開書做過 correction 嘅時候，你都會知啦。即係 allowance 係好鬼死煩噶嘛，好多嘢係可以，即係好多嘢係可以要前後要改啊 ，trade receivable 喐完你又要調整翻噶嘛。咁但係你見到今次其實都麻煩嘅，又有 specific 啦，又要有 recovery 啦，咁所以條 allowance 擺6分，坦白説啦嚇，我個人評價啦，我覺得係 section boy 難度嚟嘅，只不過佢放咗喺 section A 啫，咁呢個個人感受啫。好，係啊，你望住6分要咁多嘢調整，所以6分我覺得係 make sense。但係所以6分你預咗佢 working 會俾得好足咯。所以 allowance 第二題嚇個關鍵係你唔好直接寫個結論個數咯，你真係落 working 嘅話咧，咁係會幫到你手。好，跟住增量成本係咪出得少啊？增量成本唔會出得少啦。過去呢幾年年年都玩statement to account incremental profit， 即係個增量收益及成本個報表啦，咁唔會出得少。但係問開個 incremental 咧，即係個第4題 costing 啦。我啱啱咧早2日同同學温書嘅時候咧，我都 answer MC 睇最尾嗰份最新鋪嗰份係啦。咁跟住incremental 我講第4題嚇 incremental 咧，我唔知大家操 past paper 操到幾舊啊？其實 eliminate unprofitable segment 即係去結束個虧損業務咧。有考過嘅 DSE， 不過唔知大家有冇做到啊？係13年係啦，即係我自己落場計嗰年啦，13年啦 ，OK 係啦。咁啊13年嘅時候咧，其實就嗰個係咩啊 Helen 想 close 咗間 shop 試佢啦。咁當年嘅時候咧，未考咁多 incremental approach 嘅，即係增量收益同埋增量成本。咁但係近幾年明顯地個趨勢都係向緊嗰個方向去行啦。咁啊，所以等下覆少少嘢。好，咁啊係啦，講緊個增量成本，明顯都係向緊個報表嗰個方向去行啊。咁所以我之前我就話啦，喂，其實有機會係18年咧，13年嗰種嗰個 shop C 咧，你睇翻嗰題。不過你轉一個模式去做，就係你用嗰個增量成本 incremental 嗰個方式去做咧，係有機會發生。咁我早2日講呢件事啦 ，OK。咁啊點知早2日講完，今日就見到。咁同埋都罕見地 decision making 喺咁充足分數咁豐富而擺咗落去個 section A 第4題咧，呢個都係有少許估唔到嘅，有少少係啦。有時感慨係咪唔識做，但係做得唔夠快？呢個絕對係嘅，速度問題。咁所以呢個係真係個速度上面要小心啦。2條 costing 都少難，兩條 costing 都少難啊。第4題嘅話，如果你操過13年 question 8，就應該覺得佢舒服嘅。不過換咗個方式啦。至於個第7題咧，坦白說第7題我反而覺得係第7題我係略嫌佢喺 section B 出現咧有少少偏簡單嘅，呢個我個人感受啊 ，OK， 即係首先
我自己一路過去幾年我出 mock 啦，或者我教書咧，我都係話，即係 costing 我唔係好 prefer 再考嗰啲死背書形式嘅，即係雖然今次唔係死背啊，即係齋背書形式 income statement、absorption 同埋 marginal，但係似乎即係考評嗰個方向咧，都仍然有一定嘅偏好係放咗喺考 income statement 損益表呢樣嘢嗰度。pros and cons 好嘅就係如果有溫下格式嘅同學會執到啲分數嘅，即係呢個係好嘅地方啦。咁但係 limitation 上面啊，坦白說，我覺得喺一啲關於即係 absorption costing 吸收成本法同埋 CVP analysis 本量理分析呢兩課之間嘅融會貫通咧，係例如今次第7題唔係好考核到嘅，即係當然可能佢唔係今年個考核重點啦。咁啊，另一個覺得好大嘅 insight 咧，就係今年個第一課咧，即係 costing 第一課，即係個 definition 啊，成本定義，即係嗰啲咩 direct、indirect cost 嗰堆嘢，我就係心諗話做乜今年好似直情消失晒咁滯。咁所以如果考26同27嘅朋友就小心啦，可能嗰課咧就要翻嚟去揾你哋啦。睇下先啊 ，AC closing infantry 個 AC closing infantry 你係問緊 absorption 嗰題，定係你問緊個第6題啊？好，咁啊頭先係啦 costing 少少感覺我講咗啦，所以第4題 costing 唔意外嘅，我見到 eliminate unprofitable segment 係啦，但係 costing 我反而我想講另一樣嘢咧，嗱考完嘅話真係恭喜你，真心恭喜大家，因為咧我覺得我真係唔知考評局幾時會出個 sell or process further 銷售，即係而家賣定係進一步加工，銷售或加工，我真係唔知考評局想幾時出，即係由12年到而家都仲未見到 sell or process further， 我真心係覺得26年嘅朋友係我唔可以話好慘，但係要留意下咯，即係 sell or process further 到今天都係未見到。OK， 點睇今年 cut off 啊？好早有人問題，我都想講嘅。今年 cut off 咧，個人感覺係個人感覺啫，高過24嘅，我覺得會高過24嘅。但係你話會唔會高得好離譜嗰種，又未必係啦，又未必。但係你話可能比起24高 ，maybe 1到3% 係有機會嘅，係啦。個原因係因為份 paper 2。我真係覺得，如果對開即係有報開閘啦，你本身係 aim 緊4到5或者5以上嘅朋友，我諗你會有個同感，份 paper 2真係冇乜位置難到大家，係啦，我相信大家係有呢一個嘅感受嘅 ，OK。係啦，所以個 cut off 就即係會有啲變動啦，但係又咁講，畢竟今年第一年轉新個制度，嗰啲 ratio 即係75%嘅呢個分佈都係第一年嘅事，咁所以實在難以説得準，係啦，咁所以過咗關就係啦，過咗關就恭喜你啦，我只有咁講啦，過咗關就恭喜你啦。我記得頭先 current 就未講，係啦 current 就一陣講下，跟住 absorption 啊 absorption 睇睇先。absorption 我冇 mark 低到 closing infantry 個數，去到再計完嘅時候，你再睇答案啦，係，我冇 mark 到。好，跟住係所以 cut off 會點就係答唔到。咁結論份卷係啦，第2題 allowance 頭先講咗啦，有少少意外啦，感覺佢擺咗喺度。份卷棘咗喺 question 5同7做 Q8個 correction 都正常嘢嚟，係啦。Q5同7啊，5同7係咩嚟？哦，5係 partnership。7朋友你棘咩啊？我想知喎。7你棘住啲咩啊？同埋你本身 M level 幾啊？傾下偈。好，跟住第3題。第3題咧，我本身一開頭望嗰個佢咁樣個 presentation 咧，我嗰陣時 check 卷，我未仔細睇嘅時候啦，即係未開卷啦，我以為係考緊 costing 嗰啲要砌咩 direct cost 啊，直接成本嗰抽嘢嚟嘅，咁但係咧，原來係考 ratio。咁ratio 方面我自己本身係咁估嘅。我就覺得係 copy paper 1舊制嗰啲 ratio， 即係都係問簡單嗰幾個啦 ，current 啊、quick 啊、return on capital employed 問簡單嘅版本啦。咁結果第3題都真係出現咗 ratio 啦 ，OK， 真係出現咗 ratio 啦。有少少似之前
practice paper 練習卷嘅嗰隻深度啦。即係例如你見到 cost of goods sold 銷貨成本唔係直接送俾你㗎嘛，係要自己計㗎嘛。咁但係大家又好幸福喎，你又真係望住個表，直接喺度攞啲數加加減減，即係冇啲乜嘢 error 要你去做調整啦，係咪？咁都算 OK 啊。OK 得，不如嗰位轉頭答你啊。係啦，即係咯，算 OK 啊。我覺得第三題咁啊，早少少有朋友問 gearing 槓桿比率有冇伏？我覺得冇乜伏嘅，即係純粹分開啲嘢，究竟係 current 流動定非流動啫。喂，教 BM 嘅朋友你好啊 ，hello，係啦，可以講下 BM 個二 B 喎，二 B 我唔識講。係啦，跟住part B 咧，我本身預 ratio 個 B 係會講咩咧？我本身係諗考評論嘅。即係以前paper one 考嗰啲 comment on profitability 盈利能力啦，liquidity 變現能力啦，咁點知佢唔考評論，走咗去 limitations of ratio analysis， 即係個會計比率嘅限制。咁呢個我諗大家點都食咗兩個啩，係咪？即係無論你話係佢基於 past information 歷史數據啦，qualitative data 即係冇質量嘅數據啦等等。以前14年出過啦呢題，咁而且佢仲要係就咁 state 即係指出啦。都冇咩好 explain 啦，咁所以條 ratio 冇問題啊。咁第四題頭先講咗，第四題最值得講係咩咧？好搞笑，即係如果有考我 mock 嘅朋友應該知道咧，我 mock 卷個 costing 其中有一條我就係即係問 opportunity cost 啦，咁跟住然後叫你舉一個 example 係啦，咁但係我嗰隻出發咧，我就冇問到。我就冇俾數字嘅，我就係叫 state example 啫，係啦喺嗰度。咁我係估唔到可以成條喺呢一度見得翻嘅 ，OK。所以有考 mock 嘅朋友或者事後即係有 PM 我或者買翻即係買個 mock 去做操練嘅朋友，咁我恭喜你啦！希望呢個位置你有緊記嗰個 opportunity cost 機會成本 definition 啦，呢個真係送嘅。好，講嗰個頭先話 costing 之前，另一個我覺得今年都驚訝嘅位置係咧。我冇諗過啲文字提出得咁直接，係啦，我唔知有即係要寫字嘅朋友，你哋有冇呢個感受？係啦 ，part 2B 3分考 concept， 跟住後尾嗰個係邊度咧？就係6B 3分都係考 concept。哇！直情係3+3，完全係 concept 最標準嘅答法，即係1分係個名，1分 definition 定義，第3分講點樣去 apply， 點樣去應用，即係呢個標準到冇得再標準嘅。答法竟然可以出咗6分喺度，即係連嗰啲咩有少少變化配對等等都冇玩到，咁呢個人覺得有少少意外啊，係啦，咁但係好事嚟嘅。如果你 aim high 嘅話，因為我知有啲朋友仔 aim high，佢其中一個驚就係驚文字題會跌分啦，攞唔足啦。咁但係我諗今年個文字題咁樣出發，你哋應該超級無敵開心啦，係咪？仲要佢又唔係出個好冷門。即係或者近年有改過字眼 going concern 繼續經營，又冇踩到 historical cost 歷史成本，又冇踩到，即係有啲人可能諗話驚佢再出多次咩解 fair value 公允值 net realizable value 可變正值，全部都冇出現過。OK， 最 standard 就係問 principle 應用定違反解釋，咁呢個開心。好，答翻上面個問題，再 Q5 同埋 Q7 咁啊，講到 section B 啦。Q5 partnership 嗰題咧，我望落覺得。少許驚喜嘅，少許，但真係少許咁大把啫。嗱，首先5A 個位置，即係朋友們，我覺得5A 擺明係 Section A 嚟㗎啦，佢只不過係分數上即係搬咗嚟 Section B 啫，係咪先？即係佢同埋要黐住下邊，所以佢先 qualify as 一條 Section B 題目啦，係嘛？咩個5萬？哦，係啊，個5萬咯，個5萬，我諗咗諗起5萬係啊。係即擺明個5A 係條 Section A 題目嚟㗎啦，係咪？喂，大佬啊，你對住啲嘢抄翻個 trial balance 出嚟有5分，我明大家諗咩嘅。我落場嗰下我都諗緊，喂，呢件事仲有冇得可以復啊？咁但係喂朋友 A part 上面隻字係 required， 即係作為要求，再上面佢冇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冇其他資料㗎喎。好，我再對埋日子啦，上面寫31 December 24年，佢要我做嘅又係31 December 2024年，即係我真係未諗到件事可以點樣再去復到落去啦。咁下一個係咩咧？你見到話即係有個睇下先，我見到個咩咧？5% loan from
Betty， 我唔肯定中文卷呢個字個帳戶名個字眼點寫啊嚇！如果有嘅朋友可以話我知，因為我未收到中文卷。我唯一我覺得係特別中文，即係嗰啲乜乜貸款有機會分錯咗去，即係資產同負債分錯嗰邊。但係不過佢後邊又有個括號喎 ，borrowed 案喎，呢日借入嚟嘅喎，咁應該都知係個債啦，係嘛？唔會分錯啦。咁即係 having said that，如果咁樣的話，個 A 我真係覺得係一條 section A 題目嚟嘅。好啦，跟住講5萬。嗱，5萬呢個位咪就係即係一啲典型，我覺得叫做分5以上同埋樓下嘅位置咯。咁但係你都噏得出5萬嘅時候，咁其實你都知道點處理啦，係咪？咁唯一提示就係你記住咯，最頂個 account balance 嗰係31 December 而唔係 1st of January 1月1號咯。咁所以大家應該知個5萬點處理㗎啦。解卷再講啦，唔喺度教書啊。反而係你見到話要開 current account 往來帳。咁都係考嗰啲基本嘢啦，未俾錢嘅東西先至放入 current 啫嘛。咁所以阿 Betty 佢個 salary 嗰度俾咗9個月未俾3個月嘅，咁咪調整翻咯。咁跟住你會見到咧，做 profit 個位置又係有一啲嘅調整先至可以去個 profit 啦。換句話說，你唔可以直抄題目俾你嗰個27500嘅 profit before appropriations 啊。咁雖然我個 mock 入邊我就 keep 咗 revaluation， 咁最後冇出現到啦。但係呢一個要唔直抄個 profit， 你要知道啊，有機會佢啲 item 會歸類錯咗啊。你要做完 correction 改好個 profit 先開始去做行分配 appropriation 呢件事咧，我 mock 係有出到嘅。OK， 咁而且我 mock 出嗰個版本係仲比呢一個更高深一層添。咁所以我相信有做 mock 嘅有恭喜你啦，過咗關㗎啦。發現嗰陣時忍唔住笑咗出嚟，我一開頭睇嘅時候我都已經會心微笑㗎啦，係啊。見到 for the year end 就入咗12個月，再扣9個月，明你意思，係啦，先至覺得孤寒。呢個就真係要睇下佢到時點樣 mark 啦，係啦，冇錯，明你個意思嘅，入完12個月再扣9個月，係啦。咁睇下到時點啊，係啊，或者會唔會接受2個 answer？ 但係你問我，即係坦白說2分嚟講，佢可唔可以做到？即係2分啊！大家合理估計下，如果佢賤格啲嘅，咪去到抄翻個 loss 落嚟都唔俾分俾你咯，係咪？即係或者 brought down 唔俾分咯。係啦，2分係啊，我都要，我呢個未揼過答案出嚟，我揼咗嘅話，我都會嘗試估算下呢2分究竟可以點樣分佈嘅，係啦。但係你話最合理嘅話，我諗就算係有 working 嗰啲都冇1分嘅啦，都係4個0.5砌出嚟嘅東西嚟嘅，係啦。咁啊，點砌法就睇下咯。但係我覺得你問我下，如果你話論孤寒咧，我覺得未夠上年孤寒嘅。如果有操上年，你記得上年24年第6題個 costing 咧，你要計個 contribution for gone 啦，放棄了的貢獻啦，嗰個位你計到死咁樣，好似先係1.5分左右，定唔知2分嘅啫，係啊，即係上年嗰條6C 個 costing， 我係真心覺得孤寒得過分嘅。呢個 current 就還好啦。但係你講真嚇，你問我如果 section B 你俾我出望翻條第5題啊嚇，我應該會 A part 減少少分落翻啲去 B、C 咯，即係感覺個技術成分會高翻少少。係啊，即係咁當然另一個睇法就係咁，萬一錯咗嘅話，都有個 A part 5分夠下嘅，係咪？咁啊，所以睇你點睇啦。好，第6題，5萬係咪包括咗喺20萬？係啊，因為10月31號嘅 balance 嚟噶嘛，咁所以你 date 翻轉頭，你係10月1號去做 introduction 噶嘛，咁所以你包咗5萬係正常啊。咁咪即係年頭用15萬去數，即係年頭就係15萬咯，係咯，15萬咯，15萬計足全年咯，5萬計3個月咯。好，跟住第6題。第6題咧，我諗如果落場考嘅朋友見到應該都有啲感覺㗎啦，係咪？首先 Part A 無端端叫我 complete the table 得嚟，仲要係話咩填 sales 嘅錢同埋 sales 嘅件數咧，我覺得由望到嗰下已經覺得係一條相當趣致嘅題目嚟㗎啦。我覺得個感覺係似啲乜嘢咧？其實都有少少係參考以前 paper one 啲出法嚟嘅。唔記得係 exactly 邊年，有一年咧就大概係
或者以前啲 MC 啊，就係題目係俾咗一啲嘅即係 T accounts 俾你啦，咁然後咧要你去判斷究竟即係 MC 嚟講啦，判斷邊一啲嘅 description 邊啲嘅答案係啱，或者係叫你睇一啲 T accounts 嘅 transaction 咧，去判斷其他 accounts 入邊發生咩事，係啦。我覺得第六題意念上係攞咗呢個以前考緊嘅位置嘅，咁啊所以同埋咧第六題我覺得處理上，我個人感覺全卷最煩嗰題嚟㗎，第六題係啦，因為你冇一條完全相近嘅 past paper 可以參考啦，即係無論個格式上應該點表述，你又冇 reference 啦，同埋咧因為佢啲分好散啊，嗱4-3-2-2啦，仲要 part C 嗱 part A complete the table 佢又冇叫你開 statement，part C compute the items 即係計算佢又冇叫你開 statement， 所以第六題咧。我覺得第六題我估計會發生嘅事情係咩咧？即係如果唔熟嘅朋友仔，可能佢啲 working 又唔係寫得好靚嘅話咧，第六題會幾重災嘅，係啦，第六題係會幾重災嘅。我覺得同 Section C 有得廢添嘅，係啦，因為你做過明㗎啦，少少唔小心嘅話，第六題就可以出事嘅，係啊，出事啊。咁個感覺係啦，個感覺就係咁樣啦。咁當然第六題個 Part B 都係一個非常非常標準嘅 principle 題目嚟嘅。咁我話你再衰都好 ，Part B 都執翻啲分數啊，係咪？咁weighted average cost， 我其實做嘅時候我都好小心睇㗎啦，有冇嗱今年佢都放咗水啦，冇考 carriage inverse 扣貨運費啦。佢喺purchase 嗰邊扣貨嗰度就冇落到個 discount 啦，冇落到折扣啦，係啦。即係如果你問我我當如果我之後出卷或者出練習，我攞呢題去做意念咧，我應該會將個 discount 擺落去 purchase 嗰邊嘅，係啦，係因為如果呢題個扣貨 purchase 係有 discount 嘅話，咁件事就非常之好玩㗎啦，係啦。咁不過佢考咗喺個 sales 銷貨嗰邊啦，咁呢個去設計啦。所以我覺得第六題我幾欣賞考評局嘅，難得地有啲新意，令到份卷冇咁悶，係啦，所以我欣賞佢嘅。當然做落我都係覺得唔係好舒服嘅 ，OK， 即係會做到，但係唔似你之前嗰啲粗開好順個 flow 嘅嗰種啦，就唔係啦。好，答翻上面先，嗰2分其實可以抄 appropriation， 所以應該就算上 part 錯，可能抄翻2分。loss 個位會係啦。interest on capital 會係啦，但係你問我即係嘅抄錯數都可能有分，但係我覺得個更加值得諗個位係佢俾分俾去邊啊？佢俾分俾去邊咧？即係因為俾分係視乎佢究竟嗰年個概念個位佢想落喺邊度噶嘛。舉個例，如果佢想啲考生係識得分未俾錢嘅 salary 要放喺個 current account 度嘅，佢可能會將呢個位置 set 咗做1分咯。咁但係如果有啲傻豬豬，佢計咗我6000蚊嘅 monthly 乘翻12個月，咁我都照俾翻0.5嘅。有陣時係咁樣設計，係啦。咁但係喂，如果2分都會落1分去 salary 嘅話，咁係啦，你就要諗下，其餘嗰1分點樣分佈喺唔同嘅數字嗰度啦，係咪？係即係有分係一定有分嘅，咁但係究竟佢落1定係落0.5咧？呢個就係個問號嘅位置啦。嗱，呢個就係問號啦。好，飲啖水先。有問題大家可以 feel free 繼續拋出嚟啊，傾下偈。好，咁繼續。我哋啱啱講到第六題啦，所以第六題就辛苦咯，我形容做得係啦，有少少吃力啦。我一開頭都諗個 working 點樣搞。我自己落場嘅時候咧，我係將 trade receivables David 同埋 Peter 即係嗰2個客嘅嗰個應收貨款帳咧，我就畫咗出嚟去做 working 嘅，因為我覺得畫出嚟嘅時候嗰個數就會清晰好多，係啦，所以我係畫咗個 T account 出嚟做 working 嘅。Q5 再加多咗5萬，唔緊要啦，有寫算式嘅話都會有部分嘅分數嘅，係啦，呢個可以放心啦。好，第7題嗱，第7題咧，其實我幾欣賞7嗰個表嘅，即係考評局終於。又唔係叫終於嘅，以前又咪未出過，即係 M1 同 Super M17年嗰題都玩過啲類似嘅東西嘅，係啦，即係你見到佢有1 meter 嘅 cloth 個布料啦，就去整3件嘅恤衫啦，咁然後啦，
個 direct labour 直接人工嗰度又會講話哦，每一個人就要用幾多時間去做，即係佢真係開始擺多少少着重點咧落去呢啲大家要考生做少少單位轉換，我係欣賞嘅呢個位置，因為實在見過太多同學係即係真係死操，跟住見到direct material 原料幾錢一件，跟住labour 人工幾錢一件，就咁錢成件數係啦，個 live 會 save 嘅係啦。就咁錢成件數啦，就咁錢成件數咁樣去計數，咁所以今次你見到佢有少少嘅變化，要你做少少單位轉換，呢個位置我係欣賞佢嘅，係啊。咁啊 Part A 就即係正常啦，擺翻個 CVP 本嚟你分析啦，係咪？我個人做卷啫，當然唔代表大家啦。個人做卷咧做 A， 就算佢叫我 calculate 計算咧，我都會即係寫齊少少 working，我就唔會一條橫式過嘅。你落場考就知㗎啦，個 part A 如果你一條橫式過嘅話咧，改死個 marker 嘅真係 OK，咁所以呢個就小心啦。咁啊，第二件事，我本身 expect 佢會唔會出 sales revenue， 即係個保本銷售金額，咁但係最後佢出咗 sales quantities 出件數，咁都舒服嘅，都舒服嘅。咁然後呢度就即係算有少少第一課嘅嘢考咗咯，即係要你識分啲嘢究竟係生產 production 定係非生產 non-production 啦。咁但你話有冇考到好深？即係冇嘅。我特別係我做 B part 嗰個 income statement 個損益表嘅時候咧，我係問咗自己2次，喂真係冇 selling expenses 冇 sales commission， 即係個銷貨佣金咧，喂真係冇係啦。咁我懷疑咗自己一陣咧，結果都真係冇嘅，係咪？咁冇就冇啦，冇計啦，冇得逼佢出嚟噶嘛。係啦，咁啊，見到個咁樣嘅狀況啦，少許嘅錯愕啦，冇 sales commission， 咁但係又唔夠分考嘅。同埋另一個即係我之前考之前都一路喺度估緊啦，究竟 costing 會出幾多分啦？會出幾多分啦？因為大家知道全卷 full mark 就係88啊嘛，咁然後 costing 同埋 financial accounting 咧呢兩個部分嘅比例咧應該係costing 佔25% 左右啦。咁如果咧落翻的話咧，其實你照落嘅話就應該可以出到去22分出嚟嘅，係啦，即係你88乘25的話。咁但係結論上啊，從結論上睇下，咁啊第4題 costing 係8分，跟住第7題係10分，佢就淨係出咗18分啫，係啦。咁所以你話一個好少細節嘅就係靠 costing 去食糊嘅同學咧，今年嚟講就有呢個極少嘅 difference 咯。即係舉個例，可能出多2分的話，咁啊可能會對 costing 叻嘅同學會更加有利啦，係咪？咁當然唔到我哋控制啦。Factory interest 係咪 POH？ 係啊 ，factory 入邊噶嘛，咁同時都唔係 direct 啦，呢個都直接嘅。7A 嘅時候識用12除3，係知你講乜？7B 用咗2加12。OK， 有趣，係啦。呢個其實第7題我落場我都自己覺得我個 working 寫得唔夠靚，係啦，即係唔影響答案嘅，但係個 working 表述得唔夠靚。因為我去到睇 B 嘅時候，我諗話唔係喎，其實我一開頭計個 working 應該係 A、B 都啱用嘅，但我將個 working 我擺咗喺個A part 入邊，又係啦，咁所以嗰度寫得有少少唔夠靚咯，但係最終冇咩影響，係啊。咁呢題應該啱係啦，呢題應該問題不大啦。好，咁啊 Section A、B 終於打晒大佬啦，係咪？咁啊1至7做完嘅時候，唔知大家嗰下感覺如何？去到個 Section C 我揭開嚟睇，我今日我策略係咁嘅。我一開頭我冇特別望 Section C 8同埋9係做啲咩嘅，因為我今日心態就係前面嗰啲點都係必答㗎啦，係咪？我遲啲睇最多都係即係遲少少做啊，但係點都係要做晒㗎啦。咁所以我今日個策略咧，我就選擇咗前面我爆鬼晒佢先，爆晒前面啲題目啦，我先落到去 Section C 咧，深呼吸唞啖氣，咁我望下揀8定揀9，係咯 working 寫足緊要啦，係 working 寫足緊要啦。係啦，咁諗咗揀8定揀9啦，係啊，咁啊又問多次先揀8定揀9啊，因為應該有啲人出咗，有啲人入咗，係啦，睇下在場係揀8定揀9先。8就 Limited Company 有限公司，9隻 Incomplete Records 不完整會計記錄，係啦，咁啊呢個位係最得意，我覺得每年揀題目都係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嚟嘅。OK， 揀咗8，好。
揀咗8。有冇人揀9啊？有冇人揀9啊？揀9係打個9字啊，8就打個8字啊。揀咗8嘅朋友，OK， 揀咗8好。我諗如果你 A5 或者以上咧，你望到條8同9咧，應該好開心。我第一個開心位係咩咧 ？Section C 冇文字題，係啊。嗱，我通常我揀題目咧，即係我話如果追即係如果去追分數嚟計下 Section C 見到文字題，而如果條文字題又要去 explain 一啲東西嘅話咧，我係唔會揀嘅。OK， 即係避咗先啦，係咪？你有得18分全部齋計數去拎嘅話，咁梗係齋計數啦，係咪？好，第二個參考點啦，我有冇得坐喺個市場入邊咧就 check 到答案嘅？咁今次好明顯啦，係嘛？兩份 statement、income statement 同埋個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兩樣嘢都係巴到數嘅東西嚟㗎啦，咁所以擺明都係你坐低喺度已經知道出唔出事嘅東西嚟㗎啦，係咪？好，咁所以咧，即係我話喂兩個條件都用唔着喎，變咗係嘛？第三，如果 Section C 有兩樣嘢我通常唔揀嘅，有 partnership 合夥我唔揀。Section C 見到 ratios 超過3分，我多數都唔揀。喂，今次又冇啊，因為 partnership 同 ratios 兩件事都喺 A、B 見晒啊嘛，係咪？好啦，咁啊搞笑啦，去到咁嘅境地之下，我點樣揀咧？先講我揀咩先？我揀咗8先嘅，我揀8先嘅。但係揀9嘅朋友放心，我一陣再講。OK， 我揀咗8先嘅。嗱，Sunshine Limited 嗰個，我揀8嘅原因好簡單。因為條題目真係超級無敵 straightforward。好，點 straightforward 法？即係首先我望下啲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先。講真唔算長嘅，我覺得。喂，一版內搞得晒，冇踩到去第2版，係咪？即係雖然你可以話個 trial balance 有少少長度啦，咁但係咁講，喂朋友，你要我做齊晒 income statement 一路抄到落去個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你俾半版嘅TB 試算表俾我都合理啊，係咪？咁所以呢一隻咧，其實我攞翻個感覺似咩咧？去到早少少好似16、17啲題目咁樣，係啦，16、17啲題目。好，咁啊做落去嗱，點解我揀8咧？咁我講埋，點解我揀8？因為真係冇驚喜，同埋啲 working 即係我好容易去計算到點樣去拎。例如你見到 Part A 嘅嘢咧，如果我出卷啊，即係我出嗰份 mock 咧。我有啲類似 Part A 嘅調整需要做嘅，係啦，考過嘅朋友知啦。特別係個 Item 1，我同考評局係都高度相似嚇。我出 mock 就用咗 reducing balance method 添，再煩少少嚇。如果係減法，咁但係今次咧佢用 straight line 直線法仲舒服。好啦，咁所以係純粹數翻啲 depreciation 嘅月份啦、trade in 啦以及逆薪啦。你會留意到咧，今次佢都冇一個 fully depreciated 完全折舊嘅情況出現，冇啦，今次係冇啦。咁所以好 standard 佢啫喎，佢成個 correction 係嘛個 part A 好 standard 嘅啫喎，即係我唔會話容易，但係如果你有操翻過去18、19、20、21呢幾年同埋22，即係嗰啲 limited companies 入邊考過折舊嘅項目，你係唔會覺得個 item 1係一個超出你認知範圍嘅東西嚟嘅，係咪？即係我當煩多少少，佢有冇一啲嘢叫你區分個 capital expenditure 資本支出，即係去分下佢究竟係 cost 定係唔係 cost 咧？又冇伏到呢個位喎，可能上年24年玩完，佢覺得即係可以收手收1年啦。咁真係冇乜特別喎。你話唯一特別少少係嗰個即係 trade in allowance 個逆薪價值係要推出嚟咯，即係你用嗰5000蚊。loss on disposal 變賣損失推翻出嚟咯，咁呢樣嘢我 mock 就出咗一模一樣嘅做法啦，直情咁所以有效，恭喜你啦。咁所以我望落就係喂成嚿嘢真係標準到冇得再標準嘅情況之下，又冇乜爭議位啦。同埋item 3打後我都覺得係送分嘅 item 嚟㗎啦，咁就揀咗佢啦。好，一個得意位，我唔知如果做8嘅朋友，Q8 係15。係15年嗰題，15年嗰題仲煩啦！你 Nancy 啊嘛，15年你首先要整個表計咗佢個 cost， 跟住然後你先再做落去啊嘛。今次喂真係舒服好多喎，係嘛？好啦，見到 suspense 要改係咪 suspense 暫記帳？喂，但係一個 item 就改完啦，有乜開心得過咁樣係咪先？但係我發覺今次咧，我都係落手先至啊！嗱，我快立嘅時候唔覺，我本身諗住 item 5係一個好正常嘅 item，但我睇到落去嘅時候，發覺咦考評局有啲心機喎。
大家有冇留意過10-year debenture 咧？唔係即係唔係25年 issue 啦，係咪？即係嗱，首先其實25年 issue 個奇怪嘅，我做緊24年啊嘛，係咪？點會寫個25嘅東西俾我咧？所以你見到15年 issue 嘅喎，15年發行嘅喎，10-year 喎，咁即係幾時到期啊？咁咪即係去到15年嘅4月1號啦，或者25年4月1號，或者你叫佢做3月31號啦，就到期要找數啦。咦，咁啊得意啦！咁如果你喺25年3月就要找數嘅話，即係12個月內要找啦 ，current liability 嚟嘅喎。嗱，呢個係我覺得難得地考評局炒舊餸炒少咗樣嘅東西，呢個係有少許創意嘅，欣賞佢嘅。OK， 好啦，咁第二個位係咩咧？即係大家知啦，有啲人慣性計 debenture interest 債券利息咧，見到 1st of April 4月1號就開始喺度數月份數手指，就計下4月1號喎，咁咪即係今年計9個月咯，係咪？咁如果你係今年計咗9個月嘅 debenture interest 9個月債券利息嘅話咧，就除咗恭喜之外，都唔知講咩好啦，係咪？咁所以 item 5係一個我幾欣賞考評局今年有少許創意嘅地方啦，真係少少嘅咋，係得呢個位有創意咋，其餘多少少都冇。你話個7呢啲過去幾年 dividend 點樣去即係連 payable 早幾年都考埋嘅時候，我就唔預測係大家會做錯㗎啦。OK， 咁當然我話你 touch wood 真係做錯咗，又唔使死嘅。哇，點啊舉白旗咁犀利係啊？有咩想問啊？隨便問啊。OK， 我講緊第8題，會翻轉頭嘅。如果你遲咗入嚟，你想問啲之前嘅題目 feel free 啊嚇，因為我都錄低咗，我係想俾26、27年嘅朋友仔睇嘅。好咁啊，所以成個第8題感覺就係好 standard 啦，係好 standard 啦，但係 item 5有少少驚喜啦。好咁啊，第9題啦。嗱，點解我講第9題咧？件事係咁嘅。頭先我話有個係咯，直接查咗個 VRI 搞掂幾開心係咪？好，頭先有朋友做第9題，唔知第9題有朋友做喺咩度？係啦。第9題咧，我講下心路歷程啦。我頭先話2揀1，咁我睇完我就揀咗8啦。咁跟住咧，我做完條第8題埋晒數啦，見到巴到，咁我諗住即係成個過程我都諗唔到，都冇乜棘到我棘住咗啦。咁又巴到，咁我心諗咁唔特別搞啲咩，唔再重做多次啦，唔煩啦。嗰陣時咧係12點11分，咁即係話咧我距離完卷我得翻34分鐘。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要做一個好緊要嘅決定嘅。個緊要嘅決定係咩咧？嗱，如果你係應屆考生或者你26、27考嘅，千祈唔好學我。OK， 你係一定翻去 check 卷嘅。如果你咁叻，你剩咗30幾分鐘嘅話 ，OK， 真係由頭到尾撳多次啲數 check 卷，好唔好？係啦，咁所以就唔好學我。我最後做咩咧？我係做埋第9題嘅 ，OK， 我係做埋第9題，我 section C 係完全地係做晒2題嘅。好，但千祈唔好學，唔建議 ，OK。好。8 closing infantry 係咪需要減8萬8 closing infantry？ 係啊，因為你唔應該包括嗰8萬8噶嘛，係唔應該包括嗰8萬8啦，係咯，都未見到有其他嘢好改咯，係啊。好，咁啊第9係啦，所以嗱，我最後個選擇就係做埋第9題。我本身諗住有機會係唔夠時間，即係可能埋數啊，少少格式嘢會寫唔切嘅，咁但係最後又好彩地咧係做得切，咁但係我去到埋到條數寫晒格式上應該要寫嘅嘢咧，我應該得翻5分鐘以內嘅啫。OK， 所以以上內容千祈唔好學，千祈唔好學，係啦，有時間 check 下卷，因為我直播緊我都可以照講嘅。其實我前面有個數咧應該加減我係調轉咗寫嘅。OK，but anyway 係啦，過咗關係啦。Q8 item 1。好問題 item 1，thank you item 1係你提咗我想講 item 1個 degree。我落場我係有諗呢個問題嘅。我先話俾你知有啲咩我覺得一定有分先。成嚿 trade in 嘅 transaction 我肯定係有分嘅。咩意思咧？即係嗰個賣咗出去嗰嚿嘢嘅1、2、3、4月個 depreciation 啦。你做 trading 嗰一組 transaction 成組 entries 嘅嗰個 disposal 嘅 entries 會有啦，同埋你新買完嗰個new equipment cost 好似係9萬啦，如果冇記錯，係啦，嗰個新嗰嚿 equipment 去數翻由5月1號數到10月31號嘅 depreciation， 咁呢組會有分啦。OK， 係啦，呢個上述係我肯定嘅東西。好 question mark 就係你問個位啦。喂，咁但係其他嘢咧，個 depreciation 係未做噶嘛，係咪？咁佢係咪一個 omission 咧？
我有諗同你一模一樣嘅問題嘅，所以我做咩咧？我係額外補多咗一條 debit to depreciation credit 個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咧，去記錄翻其餘所有 equipment 今年24年應該要做嘅 depre 嘅，我係有補到呢條嘅。好，我出發點係咩咧？一個過去咁多年改 journal 都係記住呢科比分咧打橫俾嘅，即係打橫睇你條 journal，你嗰行啱咁咪剔，跟住俾分你0.0點咁樣數落去啦。嗱，寫多咗嘢係冇扣分制度嘅，係啦，即係 journal entry， 大家睇咁多 correction 都知啦，寫多咗內容係冇扣分制度存在嘅。喂，但係如果我寫少咗嗰行本身有分，我冇寫到嘅話，咁有啲傻豬喎，係咪？係啦，咁所以基於嗰個制度嘅操作下嚇，我係有寫埋其他嘅其他 equipment 個 depre 落去嘅，係啦，我有寫嘅。至於你話算唔算 error of omission 咧？我又唔完全能夠咁講，因為其實件事可以解讀做啲咩咧？佢唔同之前有啲題目話已經埋好晒數，跟住發現錯。佢而家個 case 係佢，如果你望 accounting cycle 嚟計咧，佢有機會係未到 year end adjustment， 即係佢未做 depreciation 嗰一抽嘅東西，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我解讀，係即係第二個 hint 咧，就係你見到例如個 debenture interest 都要做 accrual 噶嘛，咁 accrual 都係 year end adjustment 嘅一部分，咁題目都係未做噶嘛，所以佢只係未做所有關於 year end adjustment 嘅事情咯。但係你話呢個係咪一個遺漏咧？question mark 嚟嘅，係啦 question mark 睇 marking， 到時真係睇 marking 係啦。但係考試策略上我會寫咗。好，咁啊睇下第八題，第八題好似都多人揀喎。第八題仲有冇咩問啊？最後合埋所有 depre list 咗喺 journal， 但係我開 workings 分開呢三件嘢 depre。我個 depre 計數計三件嘢我都分開咗嘅，係啦。但係 journal 我 journal 我個人我拆開咗三條，係啦，即係好似順時序咁做咯，係啊，係啦。Before period end adjust 嘅改正不用寫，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寫定咗啦。咁啊，到時睇 marking 睇下 briefing PowerPoint 佢會點樣解釋件事啦。嗱，如果你問我數分數上，其實我話你知，我傾向覺得係唔使寫嘅。我傾向覺得係唔使寫嘅，但係如果以一個考試策略嘅角度，我選擇咗寫落去，係啦。好，咁咧，我哋第八題仲有冇其他問題咧？Limited Companies 有限公司嗱，今年牌面上啦 ，Journal Correction of Errors 錯誤更正好似出得好少分啦，係咪？淨係得個 Section C 8A 考咗6分 ，Journal 有幾分咯？牌面上你哋覺得係咁啦，係咪？跟住，我拍檔都喺度啊 ，hello， 係啦，牌面上覺得係咁啦，咁啊，但係咧，個得意位置就係你留意翻，其實question 5 partnership 合夥入邊都係考咗個 correction 嘅，係啦，即係所以大家要即係特別係未來嘅考生要有個 sense 咯。correction of error 錯誤更正考咧，唔一定係要獨立一條問題叫你 prepare entries to 去做 correction 先叫做考錯誤更正，不是的。我成日都話佢收埋攝喺個其他地方就仲賤格啦，係咪 ？Hello， 係啦，咁啊第八題啊，啱啱講完啦。好，九號仔 incomplete records， 不如整記錄。好，不如整記錄咧。咁啊，首先你問我結構上咧，我頭先話我第九我唔係第一題揀啦，即係我係後尾有時間我先再做埋佢啦。我解釋下點解我作為考生嘅角度去睇，我第一下唔揀第九。唔揀第九咧，我最大嘅感受係因為我掃到一行係喺個item 5嗰度 ，item 5嗰度係啦，咁就係係啦 ，item 5嗰度，因為咧。我將5同埋8去夾埋去睇咧，我大概有一個 sense 係啦，我大概有一個 sense 覺得喺個 cash loss 個位置現金損失咧，要一啲嘅時間去處理，係啦，即係唔係咁直接。因為如果有睇課程文件，大家留意到咧，今年25年開始咧 ，cash loss 係唔可以要你逼個數噶嘛 ，cash loss 係要題目去提供俾你噶嘛，係咪？咁但係我話，咦有少少得意喎，呢度佢個寫法又咁，所以就
我係基於呢一樣嘢，同埋話啊，佢又講起保險公司願意承擔個 loss 係幾多，我覺得咦之前好似未見過啲好類同嘅寫法。當然我有信心我知道最後點計，但係我覺得咦，既然第八題個感覺同以前見過嘅嘢相似度更高嘅時候，咁我就無謂挑機啦，係咪？作為考生角度啊，好啦。咁但係全第八題仲得閒嘅，咪做下第九咯。咁方便一考完嘅時候可以同啲同學仔傾偈啊嘛，為咗咁啫。我所以再三強調嚇，如果你係考26或者27嘅，千祈唔好學上述做法。OK， 2揀1好啦。好，第9題。好，咁啊第9題你見到 Part A 即係 bank account 啦，咁然後 B、C 就都係開 statement 啦。咁首先你望落見到有 opening balance， 嗱 item 2又俾咗 ending balance 俾你 ，item 3咧又俾咗個嘅ending balance 啦。跟住 item 4望下個問號落咗喺邊度先，佢分別就坐落喺個 checks received from customers， 即係個客俾幾多錢，同埋 checks issued to suppliers 供應，即係找幾多數俾供應商。其實你將2、3、4夾埋嚟睇咧，大致上個感覺都係要話 trade receivables 同埋 payables 㗎啦，係咪？即係呢個都預咗㗎啦，件事係好啦。咁即係所以你見到今次我叫做4大巨頭開齊嘅 cash 啦、bank 啦、現金銀行存款。Trade receivables、trade payables 應收應付貨款4個 T account 話齊基本動作，好啦，跟住 item 2、3分別送2個比率俾你去推嘢，呢個咪抄足14年考 income statement 嗰條咯，係咪？咁所以冇乜意外。最大伏位感覺容易漏咗 cash sales， 其中一個啦 cash sales 係容易漏嘅，我覺得同意嘅，係啦。咁呢個就基本嘢啦。咁然後咧，我做呢題其中一個不安感係咩咧？不過呢題個 depreciation 我係極度懷疑自己有冇諗漏嘢咧，但係諗緊咁不過我做咗第8先啊嘛，咁我諗緊不過佢第8題擺咗咁大篇幅考 depreciation，咁可能第9題個 depreciation 真係想相對地送下分咧，係咪？咁我望一望翻佢有冇買到，即係我特登望多次個 bank account， 佢有冇真係俾錢買新嘅 furniture 翻嚟啊 ？payment 冇啦，然後 receipt 嗰度咧都冇啦。咁有冇好似之前嗰啲話咩？喂，阿 Tony 個老闆又無端端佢又咩？即係年中又加多咗部furniture 入嚟啊，貢獻下俾公司啊，都冇啦。OK， drawing 就反而有攞嘢走就冇，貢獻就冇乜，係咪？好啦，咁搞法嘅時候 ，OK， 咁啊真係冇嘢好搞。咁然後markup 同埋 gross profit 即係毛利率加成嗰啲位置咧，又係因為見到前面第8題有考到啦 sale return 個位置。咁所以變咗 income record 入邊第9題，諗住咦會唔會要我攞個 markup gross profit ratio 推下 income statement 頭半橛 sales 落到 gross profit 堆數咧？又冇喎。OK， 咁所以整體個感覺就係好多我喺度設想緊佢應該要出現嘅東西都係冇出現到嘅。OK， 個結論就係咁。係啦，咁所以整體你話望落去，我個人感覺容易漏啲咩位咧？我幾個諗到嘅，第一就係 drawing 可能即係大家會有啲人會睇漏咗冇加到啲數啦。咁第二個咧就係、是、我諗 insurance compensation 同埋個 losses 嗰度啦，即係嗰啲損失同埋個保險賠償個位置應該要操得熟嘅，但係嗰個我預計都會有啲即係錯失啦，有啲嘅唔小心嘅位置喺嗰度發生啦，預計會有啦。第三個我諗容易漏嘅就係年頭個 prepaid operating expenses 咧，係要放翻入去今年個 income statement 損益帳嗰度嘅。其實概念上好基本，咁但係你知啦，會漏嘅就係會漏㗎啦，係咪？咁呢啲難講。最後一個我諗易漏反而係個 IX 咯，就係成個 fixed deposit， 即係佢做咗個定期存款，咁然後要識得去計翻個利息啦。咁因為未到期嘅時候又會有個 accrued income 喺度啦。咁同時咧，其實25年2月1號就拎得翻㗎咯喎，就 mature。咁即係佢係一個 current asset， 即係個流動資產啦。咁會係呢一啲位置咯。所以我覺得做落去得意嘅位係咧，第8題就好多 current liabilities 流動負債，第9題就好鬼死多 current assets 流動資產。係啦，冇錯，整體個感覺就係咁，全部有做到，恭喜你啦，係啊！即係你問我係咪好心真的不是因為你話同以前 pass 牌有冇少少分別啊？有嘅，咁但係技巧上有冇啲好新你完全冇掂過嘅東西啊？係冇嘅，係啦，係冇嘅。即係包括我連續2年我都喺度估緊，喂會唔會即係喺個會唔會有機會要發生個咩啊？即係嗰啲installment loans 啊，即係將嗰嚿錢要分幾期去還咁樣咧，即係會唔會發生呢啲事啊？咁就一如既往地令我失望，考評局係冇出到啦，係啦，咁一件事就係咁。OK，咁成份卷就講晒，感覺
係啦，感覺分享咗啦。我覺得好彩嘅就係、我唔知留言即係睇緊直播嘅朋友有冇人係報咗我個 mock 或者後尾買卷又買到啦。我一路考咁，我考完我都 reflect 翻，咦我自己份 mock 出成點樣咧？係啦，有 fixed deposit 收住貨先啊，我覺得收住貨先係啦。咁啊，我都要讚下啦，喂份 mock 真係出得唔錯㗎。點唔錯法咧？喂 Section C 係嘛 Limited Companies 中啦。跟住然後另一題係 Incomplete Records 不完整記錄呢件事都中啦，係咪？即係最起碼 topic 上邊2揀1嘅嘢係完美啦。咁啊，第二件事就係成個，如果你睇翻 Limcom 嗰題，成個 Trade In Transaction， 我真係覺得係有 copy and paste 嘅成分嘅，呢件事係。咁啊，所以見我係都覺得個 mock 算出得唔錯。咁然後 partnership 嗰度要改 profit 個位置，又係都係喺個 mock 入邊有預告到啦。反而你話真係有少少偏差嘅，會係 cost accounting 嗰部分咯，係啦。我諗住佢有啲着墨喺個即係第一課，即係 cost definition 啊啲 terms 嗰度。咁啊，今年咧就暫時同我哋告別咗一陣，係啦。咁不過都感恩嘅係個 define opportunity cost 係完美地成題，係成題搬咗落去嘅，呢個真係非常之優秀。OK， 係啦，咁啊 paper one 如果大家有留意嘅都會見到 paper one 個命中率其實都唔低啊，係啦，有啲 MC 好相似嘅地方都擺咗入去，係啦。冇錯 bank rep 我係幾 surprising 嘅，呢個都係我做嘅時候完全唔覺，但係做完離開咗個市場行到出嚟發覺，咦點解好似冇 update 過個 bank account 冇 update 個 bank rep 嘅咧？係因為我自己同學生講就話啦，喂對表啲題目咧都瞓咗覺一排咯喎，咁又應該都要出下嚟啦。係啊，即係仲要個 bank rep 諗住，就算佢唔出完整一題啊，你喺個 incomplete records 入邊都攝下落去啊。係啊，即係我都有望清楚個 item 4佢個 receipts and payments 係咪 from bank statements 㗎？有冇 unpresented checks 啊？冇喎，佢話真係 from bank account 喎。咁但係都容易理解，因為 part A 就係想我砌翻個 bank account 出嚟啊嘛，係咪？咁就令我覺得哇 bank rep 完全半分都唔留喺度，係真係有啲得意嚇，有啲得意係啦。之前趨勢價年出啦，唔係喎，不嬲都年年見到 bank rep 嘅喎，即係多少咯，係多與少嘅分別咯，但係概念上點都有。啱啱留言問我揀8定9嘅朋友，我係揀8同9，我做晒8同9我做晒，係啦。但係第一題我係揀8嘅，第一題揀8嘅，第一題揀8。好，咁啊係啦，咁啊應該講嘅都分享咗啦，係啦，可以吹多陣水啦，睇下留言區入邊有冇任何嘅問題啦。係啦，咁啊一陣6點半又要教，一早中午啦，係啦，今日考完即刻都仲要教書，非常之豐富嘅一天。印象中每一年完全冇 bank rep 嘢，係我嘅印象係一致嘅，即係我自己考13啦，13年咧其實冇考到 bank rep statement 嘅，但係佢都考咗個要你畫 cash at bank account， 咁同埋咧當年即係畫 cash at bank account 背後佢啲 item 好多都係牽涉到 bank rep 嘅嗰啲 terms 嗰啲嘅術語啊。但係今年係有少許跌眼鏡嘅，冇 bank rep 呢樣嘢，係啦，有啲跌眼鏡嘅呢位。另外一個咧，我落場考我都有諗嘅，就係咧個 current account。current account 咧，因為佢話係要 in 個即係今次淨係 show current account of Betty 啊嘛，淨係 show 一個人啊嘛，係啦，咁淨係 show 一個人的時候。我唔知會唔會有同學照樣地係畫咗 columnar form， 即係多欄式啦，即係簡單講即係寫埋阿 Anita 落去啦，係啦。咁如果寫埋 Anita 落去 columnar form 係咪照俾咧？就 question mark 啦呢件事 question mark 啦 OK 係啊。好休息下。23年係咯，23年有啊，23年條 bank rep 都唔簡單㗎。係啊，我自己都係估照俾分嘅，係啦。不過就嘥多咗啲時間咁解啫。好啦，咁啊希望收到多啲嘅報喜嘅消息啦，係啊，期待大家放榜嘅時候見到呢科張成績表出嚟係個開心嘅結果啦，係啦。啱啱嚟嘅朋友 ，hello 你好，期望大家都開心。好得意，我今日去嗰個市場已經係我第2次去啦，去到都已經有少少熟悉啦。係，雖然從來冇讀過嗰間學校。
好，啱啱入到嚟嘅朋友，你哋好，係啦。咁啱啱嘅直播內容入邊已經分享晒我對成份卷嘅感受啦，係每一題都有，即係有問題嘅就答咗啦，係啦，有啲感受上嘅嘢又分享咗啦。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就可以 feel free 去留言啦。咁一路都留意緊個 chat room 嘅，係啦。唔知有冇26年或者之後考嘅朋友喺度啊？如果有26年或者之後考嘅朋友喺度，都可以揮下手。下年可能下年出卷，我哋就可以擺晒啲今年我哋未見到嘅嘢啦。都好嘅，俾少少方向，我知道下年點樣出卷係啦，都要感激考評局開咗條路俾我哋望一望。18分 ban rate 呢個有少許變態啊 ，OK， 咁樣會俾人 disqualify 我哋份卷，但係都幾驚訝嘅 decision making 咁樣落咗去個 section A 嗰度，係仲要完整嘅8分咧，呢個係有少許錯愕啦，係啦，少許錯愕啦。雖然你話難度上又未到好高。好，咁咧就今日嘅分享，我哋個直播就嚟到呢度啦，係啦，咁呢段片會 save 翻嘅，咁俾之後嘅考生去重溫啦。咁如果有興趣去再都預計係揦嘢攞題，係啦，有興趣再了解多啲嘅想問補習嘅 BFS 任何其他內容嘅朋友，咁你睇到段片可以留言啦，或者之後喺 Instagram 上面去 DM 翻我。係啦，咁就2025年嘅 BFS 就到呢一度去落幕啦。Paper 2A 嘅解卷咧，好快會喺 IG 喺 YouTube 唔同嘅平台上面同大家見面。咁如果你係26年或者之後嘅考生嘅，咁就期望我哋喺YouTube 嘅片段啦。YouTube 片我見你唔到嘅，你睇咗啫。咁我期望喺未來嘅課堂或者實體考 mock 嘅時候咧，能夠見到你啦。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拜拜。